我叫高峰。高峰。你中意咗阿吉澤小姐幾耐啦？我中意咗半年到啦。點解你咁中意佢咧？你成做乜閪啊？知點樣閪你？佢唔信我半年啦，咁一定。咁你中意吉澤明步小姐啲乜嘢啊？我梗係欣賞佢喺嗰個呢個 AV 界嘅付出啦。咁你貢獻你嘅第一次，我都好欣賞你嘅第一次嘅付出嘅。咁啊，高峰先生個樣又型，個名又型。好，咁我哋1分鐘嘅時間，咁啊交俾咧吉澤明步小姐，真係對付下你啦。嗱，1分鐘嘅啫，我台下有卡單嘅。咁如果你1分鐘之內你一定做，你縮的話，你一縮就當輸，所以你要忍住。係啦，你隻手撳住。好，笑完未啊？影相啦！1、2、3，開始。好，係小朋友。咦，有道具喎！佢有雞毛掃嘅，鋪鋪都下一條。有塵筆啊！沒有妹子都沒有字幕的。哦，我想請你眯埋隻眼。咁好嘢喎！眯埋眼㗎。OK。我而家開始計時啦，而家先算啦。撩下隻腳仔先。嗱，你忍住啊！喂，幾秒啦，你唔好咁快啦。忍住，你唔好拗痕啊！你拗痕當你輸啊！唔好流口水啊！咦，你得喎！咁渣嘅，我覺得你，我覺得佢唔可以做男優咯 ，sorry 咯，先生，阿高峰先生。做乜斷咗啦？我唔認輸，繼續開。我明明見到你打咗冷震㗎，係咪啊？打咗冷震㗎，我覺得你輸咯，不如問下吉澤小姐佢。看到我呢個時候，我肯定佢頭先已經係咯，見到你縮埋咗一邊啊！乜你咁敏感㗎？真係你要真係睇多啲吉澤明步嘅作品啊！咁啊，即係睇多啲咧，個人個定力咧就即係鍛鍊到好啲咯。咁你覺得你自己表現咧？可能好曳啦，今日我個狀態就。你頭先去到邊個攤位搞到你咁曳㗎？我一路都抱住喺台邊抱住㗎，抱住呢個屎忽㗎。